翻咗個2020年嘅 Cayenne GTS Coupe， 咁呢架車 Coupe咧，車尾咧就比較流線型一啲，係所以呢條片就睇睇個車尾先。咁咧就市場咧就比較少見一啲嘅呢個型號 GTS 加呢個 Coupe， 咁咧就紅色招牌車身啦，黑色半鏡皮內籠。咁啊呢架咧有 Chrono 錶，係啦，咁啊佢有 Chrono 錶嘅時間咧，唐太有電子轉波掣，係啦 S Mode 啊 S Plus 啊嗰啲有晒噶啦。咁另外咧大玻璃頂。好，亦都開始望一望個內籠先。嗱，呢架咧就有埋後冷氣。咁Cayenne咧就嗰個空間咧就實用好多嘅。咁啊，一定唔會頂頭頂腳啦。咁呢架咧就Bose音響，係啦。咁啊有埋呢套改咗嘅鈴，22寸合金鈴。咁啊上手咧都玩得好有心機嘅。改埋啊迫力同埋剎車碟都已經係 upgrade 咗㗎啦。好，既然係 Coupe款咧，就梗係要望望個車尾先嘅，啊幾流線型啊！呢架咧就有別於一般普通版，即係掘尾啦，我哋叫。咁呢架望落去呢個觀感咧，就真係流線型好多嘅。咁啊電尾冚呢啲就唔少得啦，基本上咧都standard 裝備啦。啊呢個尾箱咧就夠晒大噶啦。地方又一定好實用啦，呢啲Cayenne。招牌嘅火紅色車身，啊有埋22寸合金鈴。20年嘅保時捷Cayenne GTS Coupe。好啦，咁啊片尾咧就有我聯絡方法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